好，第一個字通常大啲，依家咧教大家玩嚟玩去嘅6個字嘅啫，輕重疏密大細，係啦，咁咧你就寫盡天下唐詩宋詞都得㗎啦 ，OK。空山嚇，空山不見人。嗱一點咁樣過嚟，轉滿過嚟咁樣，係啊，有冇啊？有排你寫個法。逢係橫或者點咧，一定要回筆㗎。至於話挑唔挑絲出嚟咧，冇所謂。嗱，兩個細字咧，筆字就寫稍為大少少，就唔好咁均勻。係啦，呢度一大兩細啊嘛。個筆都要寫大啲。重啲啦嚇。見字咧，係啦。嗱呢度咧，通常係趌上嚟嘅。係啦，我哋本來單獨寫見字唔趌上嚟啊嘛。係啦，咁啊呢度咧個橫滿勾咧就咁。唔使寫個鵝肚噶啦，就咁斜斜地咁樣，好似個 L 咁樣寫法嚇，係啦，斜開有啲不見人。咁個人字咧，我嗰度寫大字嘅，其實咧可以寫細啲嘅，寫細啲嚇，修正翻。好，唔緊要，唔緊要。好，但字咧就係寫話俾你寫清楚啦，你寫清楚。重筆細字啦，嗱呢個重輕筆細字喎。呢個咧其實唔同嘅喎，重筆細呢個輕筆細字，呢個咧就錄重咗嘅。打散間啊，叫細係我依家講咗俾你聽咧，你可能知我寫嗰陣時，你會感覺到。但係如果你就咁望落去咧，就唔覺嘅，已經隱藏晒嘅，淨係覺得呢幅作品幾好睇咁樣嘅。好貴都隱藏晒。空山不見人，但文字大啲啦。呢個掘嘅咁啊嚇，點之後咧點。嗱呢個低啲嘅，呢個比佢低啲嘅，但係冇低。好啦，我哋睇下嗰個耳仔，耳仔啊，呢個平嘅有少少撳落嚟，好，跟住咧咁之後咧，呢筆兜上去，再兜落嚟，咁樣。但問呢個人咧就同佢有得變化下咧，就寫重啲啦，係咪嚇？但問人。有冇寫漏字啊？冇係嘛？呢個咩字？魚嗱咁樣，呢個魚字咧嗱呢個咁樣嚇係嗱呢個魚字咧，唔係言語嘅語。哦，言語嘅。嗱呢個口字咧就咁樣。哦。嗱呢度唔尖嘅，拱佢，係啦。有陣時你會發覺咧，意言上咧就尖嘅，但係筆畫咧就唔尖嘅。嗱呢啲都唔見尖，呢啲唔見尖嘅，但係你感覺上佢係尖嘅。係啦，睇到嚇。好啦，呢度有3嚿嘛，香字加個立字加個日字嘅嘛，嗱呢度回筆係啦，寫密啲咯喎，嗱呢個咁樣兜過嚟咁樣，兜過嚟呢度包包地包住佢，再兜上去又係包包地包住佢，斜斜地地，係啦，係啦，但問人語響，返景入森林。呢次寫景啦嘛嚇，重啲啦係嘛？呢個係錯嘅喎，即係話。係啦，係嗱呢個咧又唔使封點㗎啦，咁樣。哦。係呢度唔使封橫啊，sorry。點。哇！一般逢係呢個小節嘅，例如北京嘅京啊，呢個都係京字底啦。點，譬如我哋寫東成西就嘅就咁樣咧，左邊嘅經都係點3點，係啦，再咩咧就拉拉地一橫咁嘅啫。反景入森林，因為我準備個林字寫大啲，所以入森兩個字都細啲嚇。有3撇，佢話原來呢個字錯咗，應該係景。哦，錯咗。
係啦，個林字咧，嗱呢一橫嚇冇露尖，係咁樣，掘嘅上，哦，嚟呢度掘嘅上，好啦。至於話呢個撇挑可以係格拉底伸過嚟，可以玩下呢就咁樣啫咧，呢度半路起家都得嘅喎，好攤上去之後咧，記得蟹走我平兜之後咧，攤，呢度平嘅，攤，咁啊跟住咧。寫都唔同喎，咁兜咗上。反映入新諗，跟住咩喎？復照青苔上，復照青苔上，復字呢個大咗，呢個復字咧細啲啦。嗱三點水可以咁寫，咁寫㗎。咁呢個都幾好睇嘅嚇。呢度咧就係一個日字嚟嘅咁樣，跟住咧就寫下邊嗰個，記得呢個一點咧係低過呢個係穩住成個字嘅。復照呢個照字稍微中等啦，係將個超軍嘅超字咧寫窄啲，四點咧精靈啲開啲咁樣。青苔上呢度三個字佈局啦，佈局咧將個青字寫重啲啦，苔寫細啲，上字寫大少少咁啊嚇。青字咧睇到喎，因為呢個青字嘅三橫一動下邊個月字咧，嗰個橫連豎嘅寫法咧，記得成日都咁寫得㗎啦。上緊下鬆，逢係青字啊。嗱呢三橫咧，係啦嗱咁樣拉過嚟，拉到位之後咧，兜兜地。掘嘅呢度掘嘅拉上去，係啦，咁咧又係兜兜地，咁係啦。以後逢係寫到呢啲咧，都咁寫得㗎啦。當然其他有好多種寫法，你寫熟一樣先。好，苔寫細啲咯喎。個草花頭咧，本來係一豎一橫嘅，依家咪寫咗好似兩點嘅，得嘅。呢個係高級寫法，張大千就咁寫。遞一遞佢，咁，嗱呢個咧顏體寫法，你兜上去嘅，嚇唔兜上去咧寫黃顯之寫法咧，好似寫呢啲咁樣揈落嚟都得，嚇係啦，呢個唔一定要兜嘅，但係兜咧有陣時咧侵下啲呢個咁嘅筆畫咧都幾好嘅。呢個係邊個有王維啊？王維詩綠柴。綠寨呢個綠，寨，咁啊啲同學話綠寨係咩意思咧？可能係一個地方係咪？大家想山寨嗰啲寨，大家想 Google 試下，我都唔係好識，應該估計係啦。佢係講呢個地名嘅，呢個讀音咧又係啦，九龍城寨嘅寨咁樣，山寨嘅寨啦。王維詩綠寨。因為咧，我以前聽嗰啲普通話老師咧，就路債，咁啊我譯過嚟廣東話當佢債咯。唔制，唔同個重啲音嘅呢個唔知。孫老師講我哋聽聞唔制。唔制，路債，路債呢個話唔制。唔制啊，即係咁樣。喂，你知係咪斑馬嚟㗎？係啊，嗰啲咩筆嚟㗎？三馬之母西，係咪？係咪山馬？三馬之母西。我哋咪有㗎咯，三馬之母細嘅佢呢支係細嘅。我哋淨係大嘅嘛。係山馬先，我見你寫得好順啊！嗰支筆。誒，老師寫緊啲字都係順嘅咧。唔係啊，支筆好緊要㗎。係咁咪啱。我開餐嗰啲乜寫中嘅嘢，大細字都寫得咁好啊嘛。靚嘅筆，西，少靚嘅筆都唔好寫嗬。你識嗱咁啊呢度寫咧，如果寫醉墨居士書咧，文水啦，咁啊睇情況咧即刻縮水啦，寫萬如書冇錯，佢係啦。所以我都報數咗先。係啊，甩毛嘅寫到。我真係犀利，要睇到第一支筆啊，寫到掘鬼晒。點解啊？梗係燒嘢食你又攞去用寫嘢。唔係啊，因為咧，我哋通常你睇點解決定寫幾多個字咧？印張大呢就差唔多啦，即係其實倒數嘅啫，係啦。如果你寫埋醉墨居士書咧，印張可能大你呢度啦，有時要超鑊底啦。